大家好啊！一隻錶就唔止係用嚟睇時間啊，亦都成為我哋俾人哋嘅第一個 impression 啊，即係連埋你嘅 look 啊、你嘅髮型啊、衣着啊、袋啊、手錶，亦都成為你嘅一部分啊嚇！即係如果冇咗隻錶，硬係好似爭啲咩咁嘅。咁呢集就想同我啲錶迷啊傾下。你哋大部分人都買咗唔少錶啦，實有一隻你係戴得最多嘅，咁呢隻錶簡直就係用到盡、賺到盡嘅一隻錶啊！咁買新衫、買新袋、買新鞋，舊咗就要抌啊嚇！不過手錶就唔同啦，越舊越有味道啊，越有復古味啊，分分鐘仲有你嘅汗味啊！真係講笑啫〜咁越耐嘅錶嚇，即係只要去仲行得喐得啊，其實真係賺到盡啊！咁我知道有啲人啊，365日一年啊，都係戴緊同樣一隻錶啊，嗰啲人仲勁，唔止係賺到盡啊，係賺到傻啊嚇！不過如果你365日都係戴緊同樣一隻錶，唔知你身邊啲人日日見你戴住同樣呢隻錶，又會點睇呢？好，咁落嚟想同大家研究一下一隻點樣嘅錶先至可以令人不斷戴又唔捨得換呢？咁我分咗幾個 point 去同大家講啦，即係我覺得品牌都係一個好大嘅考慮啊！即係當然啦，唔同經濟能力嘅人喺佢哋嘅經濟能力範圍入邊，實有一啲錶一啲我所謂嘅名錶正宗嘅品牌啊，有歷史出錶有一段時間啊，咁當你戴起一隻錶自己嘅自信心都翻晒嚟啊嚇！咁如果你戴住一隻錶，人哋問你，你戴緊隻咩牌子啊？你連自己戴隻錶嘅牌子都噏唔出，真係有時都幾尷尬嘅，係嘛？即係所以品牌都係一個重要嘅考慮因素嘅。咁第二當然係個功能啦。我覺得一隻經常人哋會戴嘅錶都係一隻簡單嘅3針錶啦，因為我覺得3針錶即係會出嘅問題就少啲啦，唔同一啲複雜性嘅錶，咁Daily Watch 一般都係3針錶啦，不過都有要求啦，當然嘅機芯要穩定啦，走時要準啦，咁即係準到幾準呢？咁有啲人嘅要求就非常之高啦，對我嚟講就唔係咩 big deal 啦，咁有時隔幾日快咗1分半分鐘，我咪調校翻去咯。始終機械嘅嘢一定會有偏差嘅，係咪？咁不過有啲多功能嘅或者係複雜性嘅錶咧，通常咧我就會當係一個 collection 啊，去買咗係為咗收藏或者係儲嘅。另外一點就係佢嘅防水性能啦。總係覺得即係有防水性能嘅手錶啦可以喺更多嘅場合去用啊！即係譬如有啲人話游水帶唔帶得啊？咁其實我想問一問我啲錶迷入邊有幾多個人真係成日帶住隻錶去游水啊？咁不過即係經常啲人都好 concern 啦，個防水性能有幾高嘅。咁當然啦，如果有一隻錶可以4季都適合戴嘅，大家喺香港春夏秋冬，有時夏天真係好鬼死熱噶嘛，咁出汗，咁如果啲皮帶錶有時真係好難搞嘅，即係出汗咁就好易歪，歪又有一陣味啦，真係都好難聽嘅。咁如果有隻錶春夏秋冬季都適宜戴嘅，咁啲人應該就會多啲用佢啦。另外當然係場合啦，一般我分為工作同埋休閒，即係假期或者係週末會戴嘅錶。咁可能有啲錶咧係工作同休閒都適宜戴嘅。咁當然啦，如果喺啲比較 formal 嘅宴會或者係啲場合或者係啲 party 你就會有另外一啲仲勁嘅錶或者係
金錶去撐下場啦。所以即係為咗尊重啲隆重啲嘅場合啊，通常我哋都有一隻所謂飲錶啊。另外，如果有一隻錶可以你同你個屋企人都 share 啦，通常就男裝錶就當然係父子可以去 share 啦。咁女裝錶或者係媽媽同啲女可以 share 啦。咁就更加好似抵玩喎，即係唔止一個人可以戴同樣一隻錶啊嚇。咁即係交換交替嚟戴，咁多咗選擇。咁當然啦，鋼帶錶就有時困難啲嘅，因為大家嘅手腕唔一樣啦。咁如果皮帶錶或者係膠帶錶咁就會容易啲啦。咁綜合以上幾個 point 咁你而家又諗下啦，自己有邊隻錶係符合大多數嘅條件而成日戴嘅呢？咁我喺度就同大家 share 下我自己啦，我自己嘅 collection 入邊啦。你面前見到呢三隻係我覺得呢幾年我比較常戴嘅喎。咁冠軍之選啦，我就揀呢隻帝陀嘅 Pelagos FXD 啊。點解咁講呢？因為我個仔即係都好喜歡呢隻錶，所以呢隻錶呢，我又可以戴，佢又可以戴。咁呢條尼龍帶就可以好方便啦，即係我哋嘅手腕有啲唔同，不過都冇問題。咁另外佢又好輕身，又係一隻好 sporty 嘅 look 嘅錶。咁加上帝陀係人都識啦，帝陀隻錶我覺得係最抵玩而係賺到盡嘅一隻錶啊！我嘅 collection 入邊啊，咁如果我自己嚟講咧，呢隻 Delma 嘅即係 Shell Star Titanium 亦都係我比較經常戴嘅一隻錶。我喜歡去第一個 size 啦，同埋因為佢係 Titan 錶，非常之輕身，就算係連埋 Titan 帶都好輕身，咁就戴落非常之舒服啦。咁仲有一隻我自己都非常喜歡嘅就係呢一隻 GS 白華樹，係啦 Grand Seiko 呢隻白華樹啦，我非常非常喜歡佢依塊面同埋針字嗰啲打磨即係雖然睇落好似好清一色單一色嘅銀色嘅一隻錶啦，不過由於佢嘅工藝即係令我非常欣賞呢隻錶，亦都係好中意戴佢嘅。尤其是呢隻錶你帶出戶外即係嗰啲折射啲針同啲字啲折射，哇，非常欣賞呢隻 GS。咁當然啦，佢亦都係用着去一副自家機芯啦，9S45啦，咁規格一流，準確性亦都唔錯嘅。呢隻 Grand Seiko 白華樹係我非常喜歡嘅一隻錶啦。咁我見到市面上都有啲牌子話佢哋都有呢個白華樹面咁其實嗰個白華樹面就非呢個白華樹面。其實大家如果知道呢家嘅科技尤其是係國內啲面廠或者係台灣啲面廠啦你要咩面佢都好易可以生產到出嚟。不過仔細去睇之下係有分別嘅，當然係有分別啦，價錢都爭一大橛啦即係冇到佢個樣。不過呢，即係真嘅同埋仿嘅真係有唔同嘅。咁我想大家都喺呢條片嘅留言區啦，都同我講一講你有邊隻錶係戴到盡用到盡嘅，即係最常戴嘅一隻錶啦。最後你係咪買一隻錶要買一隻可以用到盡戴到盡先至為之抵呢？咁當然唔係啦，有啲錶買翻去唔係為咗戴嘅，係為咗收藏，為咗欣賞嘅。咁祝大家玩錶愉快啦！
Happy watch collecting，拜拜。